叫我名都奇怪啦，我諗係啊哦，我就喺度餵。阿梁安國係啦我，有時換狗換子時，阿媽就勾角食飯啊，咁係啊。聽得多咪燒我名。梁安國點解你養咁多貓狗嘅？你點得翻嚟㗎啲貓狗？佢好心收留佢咯。哦哦哦，係咪你好心係。喂，咁你要做絕育喎？啲狗係咪全部未做絕育㗎？未啊。哦，咁我哋而家嚟幫你帶佢做絕育啦嚇。所以絕咗仲乖啊。係啊咁你幾時送翻俾我？聽日送俾你啦。嚇？聽日送返俾你聽日送翻俾你。你行先啦，今日係啦。我哋一齊去行下好唔好啊？我好啦好啦，你帶我哋去你個府上拜候下啦嚇。好。唔錯喎，你屋企。你呢度自己買㗎？政府俾錢買。哦，咁好嘅，叫我又想買翻一間，得唔得啊？點樣問政府攞錢啊？你都傻嘅。係啊，條件㗎嘛。係咩？啊，你冇傻仔牌啊？係啊，得啦。哦，你屋企好靚喎，好大地方喎。係啦，兩個單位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哦，貓 B B 啊。喂，佢嗰哦，佢係咪叫佢係啊，都好多家私捉喎。得到嗰啲先啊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咩 B B？就唔佢呢度開冷氣啊嘛，吹住佢哦就唔怕潮濕啊嘛。哦，你食咁多麵㗎一個人？係嘛？哦我買咗好多呢啲啊。哦，呢個咩嚟㗎？嚇？哦，係啊，哦，你咁有錢嘅食魚好翅啊難？捉㗎喎。係啦，好多麵包皮喎，好多麵包皮餵貓喎，餵狗喎。我呢度環境唔錯喎，你打開啲籠咧，你餵都好多雜物啊。擺啲嘢落去。係啊，你就用呢個索帶嗱，我俾一次俾你睇，穿咗個喺呢啲門度咧，呢啲門開得㗎嘛，你一閂咗咧，就喺呢啲位，穿入去，呢度有個窿嘅，你扣入咗嗱，我呢度扣一次俾你睇，咁樣。咁我捉咗你幾時嚟咁先？你睇咗呢個點解我用個索帶先好冇？嗱，你穿咗入去啦，拉行佢就扯實咗㗎啦，咁就開唔到㗎啦。哦，係啊係啊，我見嗰時捉非法入境者用呢啲索帶㗎。咁你要開咧，就要用鉸剪斬斷佢嘅，哦，咁樣。啊冇啊，捉多少少啦，一隻。你一次過捉10隻啦，捉10隻8隻。你唔明白？佢哦日日揾個籠餵佢食嘢啊！如果捉10隻要好多人先捉晒，咁餓死隻貓。哦，係啦係啦。捉得到一隻就一隻啦，話俾我聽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就話係啦，係啦。咁政府攞一次嚟，我話俾200。狗狗乖，乖㗎。你大約幾時會俾翻我啊？你話咧？做好晒咪俾翻你咯。係啊，盡快啦。好啦，乖啊，狗狗乖。你快啲入去幫你留個手。電話俾我，同佢再。嗱得啦，我依家俾卡俾留個你電話俾你啊，佢有電話要用㗎喎，你點解留個電話？喂，一開唔走㗎啦啲狗。快啲入去幫下手啊！狗狗乖㗎。哦，威啊！係咯，可以拖落去樓下都得㗎喎。係啊，拖落去啦。嗰時我冇呢隻50蚊隻賣養咗4年啦。買乜鬼啊買？ 50蚊啊！翻嚟㗎。唔使買㗎喎。好啦，乖㗎喎。小寶寶。乖㗎，嗰隻乖。捉到㗎。嚟，繼續，我哋捉一隻先，喂，你要幫手捉。快啲啦，幫手捉箍住條繩先啦係。啦。狗婆婆你幫下手啦。乖㗎，乖。乖啦，乖啦。狗狗乖。我呢個嘢都靚啦，冇得頂狗乖啊！係啊啊，咩嚟㗎？笨狗哦，哇，咁好啊！自己整㗎呢個籠。要揾人嘅呢啲，好哦，好有錢喎。真係有錢。佢咪梗係唔得啦，咁樣嚇死啲狗做到呢㗎。度都唔錯喂喎。，你同我可能佢攬你同埋整嗰啲家務助理添。攬住佢，喂，唉，快啲啦！你攬到佢㗎嘛？哦好啦好，唉有冇搞錯？你攬住佢得㗎。